好啦，咁嚟到呢題2012年嘅第9題，呢題就係講一啲 cost 嘅嘢啦。佢就話啦，一個 price-taking firm 嘅 production cost。咁你知 price-taking firm 即係咩意思呢？即係 perfectly competitive market 啦。因為你學過嗰一度呢，啲 seller 同 buyer 係好多啦，同埋係冇乜市場影響力、價格影響力嘅。咁佢哋咧就只可以 price taking 啦，即係冇得佢哋定價嘅，根據 demand 市場嘅 demand 同 supply 去定價啦。OK， 不過呢啲都唔係重點嚟嘅。咁見到呢啲題目就其實都可以畫翻個平時嘅 supply 圖先嘅。平時咧，我哋就會話啦 ，supply 等於 MC 啊嘛，即係邊際成本啊嘛。點解咧？就係因為如果譬如我當5蚊就生產1件，如果用 supply 嚟睇嘅話咧，我哋5蚊就會生產1件啦。咁以成本嚟睇嘅話咧，我哋生產1件有5蚊。咁我哋要我哋生產1件個成本係5蚊，咁我哋要賣翻5蚊先可以去回翻個成本。如果你賣1件4蚊，但係你個成本係5蚊，咁你咪蝕咯，你咪唔會去做咯。所以就係咁啦。OK，咁佢就話啦，個 price 係6蚊啊，而家。OK，咁我哋最好都係畫翻個表啦，容易啲睇，因為佢呢個表咧，你見到佢有好多個冇乜用啦，有啲其實。咁最緊要都係畫翻個 output 同埋個 total cost 啦，或者 marginal cost 都 OK 嘅。咁 marginal cost 呢度有啦，咁我就唔再畫多次啦。咁我就畫個 total cost，因為呢度冇啊嘛。又或者 total variable cost 啦，因為 total cost 即係其實都冇乜用，即係 total variable cost 加翻個 fixed cost，即係 total cost。如果 fixed cost 係1蚊就唔係好需要理佢啦，暫時。total variable cost， 咁 total variable cost 點計咧？嗱 variable cost 嘅話咧，即係可變嘅成本啦，就唔包含 fixed cost 嘅。所以你0蚊嘅時候，你唔需要用任何資源去生產啦，所以你就會係0個 variable cost。但係如果 total cost 咧，就要計埋 fixed cost， 所以就算你0個 output，你都會有1蚊嘅 cost 嘅，如果計 total cost 嘅話。咁喺呢度冇寫1啦，咁我暫時就唔計住，空咗佢先。2啦、3啦、4啦、5啦、6啦。2嘅2個 output 嘅時候咧 ，total variable cost 其實就係等於 average variable cost 乘個 output 嘅，所以就係等於3乘2啦，就係6啦。跟住4乘32啦、20啦、30啦，同埋42嘅。OK，咁樣我哋計唔計到1啊？你覺得？佢呢度冇寫1嘅 average variable cost 一個 output 嘅時候。average variable cost， 但係我哋有呢個 marginal cost 啊嘛，即係 marginal cost 就係咩？就係整多一個 output 嘅時候，個 cost 多咗幾多？即係個 change in cost，個 cost 嘅改變。咁即係由第一個 output 升到去即係整多一個，由整一個 output 變做整2個 output，個 variable cost 嘅改變啊，個 cost 嘅改變係4。而 fixed cost 係唔會改變噶嘛，淨係得 variable cost 會改變，所以 variable cost 其實就係4蚊咯，係咪？唔係，就係2蚊咯。因為佢2嗰陣時佢係6啊嘛，你見到佢係6。MC 係新嗰個 output 減翻舊個 output 啊，個 cost 6減2就係4咯，即係 output 係1嘅時候，佢個 cost 係2。
而 output 係2嘅時候咧，佢個 total variable cost 就係6，所以就多咗4啦，所以 marginal cost 就係4。OK，咁而家睇下，我哋知道有一個啱啱講咗啦，啲生產者佢會 maximize 佢個 profit， 最大化佢個利潤啦，去到 P 等於 MC。所以如果我哋啱啱話，如果整一個嘅成本係5嘅話，個 price 低過5就唔會整，等於或者大過5就會賺啦，所以就會整。所以佢會最大化嘅利益咧，就係會整到嗰個 output 個 marginal cost 等於個 price。咁所以而家佢個 price 係6咧，所以我哋個 MC 都係6啦。MC 就係等於 price 㗎嘛。咁我哋就要睇下佢生產幾多個 output。咁我哋揾到 MC 係6嘅話係3個 output 嘅，即係我哋畫多行啦。MC 就呢個冇㗎嘛，呢個就2啦，呢個4啦，呢個6啦、8啦、10啦、12啦，即係跟翻呢行㗎嘛。OK。咁佢就話啦，生產5個 output 喎，咁好明顯就唔係啦，因為而家個 MC 等於 P 等於6，所以佢會生產3個 output 啦。而 B 佢就話啦，個 profit 最大係5，我哋講咗 maximize 個 output，maximize 個 profit 就等於 P 對 MC 啦，所以最大利潤嘅時候就整3個嘅時候，咁個 profit 係幾多咧？你就要計翻佢 total revenue，即係18啦 ，P 乘 Q 減翻佢個 total cost，因為 profit 啊嘛，所以要計埋 fixed cost 嘅。total variable cost 咧就係12，再加1 13，所以就係18減13就係5啦。C 咧就話啦 average variable cost 係5啦，唔係啦4啦。minimum total cost of the firm 係13，唔係啦 total cost。就係 fixed cost，total fixed cost 加 total variable cost 嘛。咁最細梗係整0個啦，整0個嘅時候個 total cost 就係1啦，所以最細嘅 cost 係1啦，唔係13啦。